你揀到呢首歌，又可以講下古仔啊。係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咧嗰年喺 Edmonton 咧，阿文千歲先生同埋阿心姐就嚟 Edmonton 做報道會，咁我咧就邀請咗對面個婆婆去聽啊。咁當然係非常之感動啦嚇。咁我好感恩啊，婆婆就結果咧佢舉手喎，咁啊上咗台舉手，好開心啦，真係嚇。點知第二朝婆婆同我講，佢話：我琴晚失眠啊，我瞓唔到啊咁。我話點解啊？我起身啊，我同耶穌講對唔住啊，我太衝動啦，我舉手得太快。咁我話嚇唔會，我哋決咗志，好 OK 㗎咁。佢點解咧？因為婆婆咧，佢個屋企咧，因為佢慣咗係拜祖先啊嚇。咁其實佢冇第二啲宗教喎，佢又唔係信佛啊，唔係信其他嘅，佢只不過係拜祖先。咁佢拜祖先都係擺啲生果啊，擺啲蠟燭啊，擺啲花啊咁樣啦嚇。過時過節又對住個祖先嗰度噏一輪咁樣啦。咁我同佢講，佢話佢因為拜開祖先，佢唔可以唔拜。咁我同佢講，我話唔係，你可以繼續拜嘅。你知咩意思啫？你估你俾啲蘋果佢真係食咩？係咪先？你俾蠟燭佢真係食咩？佢唔係噶嘛。我話呢個只不過係儀式，你嘅孝心嚇。咁你做開啦幾十年啦，婆婆80歲啦嘛咁唔緊要，你繼續做啦。我話你信得主，神係會令到你有朝一日你自己有個感動，你覺得你唔需要做呢啲嘢啦，神你就會願意去除去㗎啦，係嘛？咁 anyway， 咁我總之咁同佢講咗，咁啊跟住因為我成日同佢散步嘅嗰陣時，佢就行得幾好，咁我同佢散步，你晚同佢講傳福音啦，繼續講啦，唔得啊，我過咗火啊，於是佢有一同我講，佢話信耶穌係自由嘅，你唔好逼我，哇嚇到我即刻唔敢再煩佢咯，係咪啊嚇？咁但係就保持一個嘅聯繫啊，因為佢而家90歲啦，身體唔係幾好，咁佢同個仔住，個仔又非常之好，好孝順啊個仔。咁而家佢年紀大啦，佢煮唔到嘢啦，個仔啊冇老婆喎，60歲冇老婆。咁如果我成日煮嘢咧，煮多啲咯，煮埋佢哋個份嚇。咁所以即係好愛心咁樣關顧佢，咁所以希望有機會都可以再同佢講講咯，佢唔會再鬧我咯。好啦，咁我今次就係嗰日就係佢同我講咗話佢瞓唔着咧，我就寫咗呢首歌㗎。係啊，咁所以要多謝阿 Annie 揀咗呢首歌，可以俾我講咗呢個故仔。睇先嚇，我有冇落到嗰個歌詞？佢印咗歌詞，因為我眼咧，我呢副眼鏡係舊眼鏡嚟嘅，所以睇得唔係幾好。我新嗰副眼鏡配咗唔舒服，咁所以我反而呢個 OK。希望唔好唱錯，我唱男仔，睇下得唔得嚇？俾我壓得比較低嘅，唔緊要啦，我盡量啦，唱男仔。好，嚟吧！好輕鬆嘅隻歌，我中意嘅。良宵聽白，心歌仲未休。單槍追星上主恩厚，教人內心醒覺與尋救，奮起舉手，説讓主問候。然而尚有隱憂，如何立志追求？皆因關愛上當。是亦作祈求，祖先要變因心口。開嘆難和安枕，前於是生難過，心中苦惱能更憂。是否當晚對手偷收？請君不要皺眉頭，莫需要時相救。撇去擔憂，神照會原諒，且學會禱告，更白經受。願主一照使你能成就，主愛永係眾生所有。既然內心醒覺要尋救，要伸出手，努力向主
緣何尚有因憂當傳言，立志追求。雖則的祖先，孝心的足夠，應當實教恩義孝。確信神是愛少擔憂，總一世揚住基督見你無理就，滿心歡暢萬事無愁。自古不要就力求，上主愛力然擁有，全然承受。如樂意承受，主定會施護佑。且把經受，願主恩光使你能成就。主愛永係盡勝所有。呢次金句好重要，我哋要一齊讀咯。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悅，因為到神面前的人必須信有神，且信賞賜那尋求他的人。希伯來書11章6節。多謝 Amy， 多謝大家，感謝主。哦，同咗 Francis 啦，Francis 啦 ，thank you。Francis 又好好啊，我漏咗呢啲歌詞喺屋企啊，話俾你聽，佢即刻咦冚冚幫我又攞啲歌詞嚟。我又漏咗呢個喎，佢又知道又咦冚冚又俾咗個，仲有啲咩俾我？你好多嘢都俾我，係啊！呢度弟兄姊妹係我老公話好 generous 啊 ，everybody so generous so nice 嚇，大家都好慷慨，好弟兄姊妹。OK， 我哋一齊點解我哋要唱呢首歌？呢首新年歌嚟嘅喎。我中意個音樂咯，唔好理佢新年地咩啦。咩啊？有心唔怕遲，10月都係拜年時。我就中意個歌名《神愛年年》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每一年神嘅愛都係臨到我哋身上，都係陪伴我哋嘅。所以唔緊要，唔係新年都可以時時唱呢一首歌，係啊。OK， 我係唱男仔，但係呢首歌好偽喉啊，我呢度唱女聲啊。貼起那紅紙，寫上祝願句，有主賜平安，難受永進取。喜戰人心滿足，愛在人間幸福來。天光係啊，你斬得㗎，要一手一手。可雖醒香片，又要新增一歲年。手拈那桃花，微笑心內暖。感主賜重生，前行領善言。相思愁，心因係我受，衣上神愛保安然。願盼真光，世間可亮遍。信虛暗，萬眾歸主寶座前。走向那鑼鼓，越韻起中獻，唱出快樂歌，人人慶團年。享豐足，歡懷心，美滿人生未甘甜。立志永神，再不虧缺。這主甜溫加暖，盡顯恩惠遠傳。讚主愛無邊，何須福樂獻？救主降人間，夢塵似團圓。不分愁，
門我就天賦永光潤心田。願盼基督十架恩師護捐，校愛成挑戰，像主誇勝連連。這一闕頌歌，喜訊曲來獻，美好更幸福，夢神千面。有主與同行，永不疲倦。